唔計，完全唔計，一定係全條爬晒。爬咗幾個鐘？唔計 Phil 撈埋山12個鐘，10個鐘啫。我哋今次旅程係爬寶劍岳，而呢座山最長嘅路線極落尾根登頂。根據街 book 嘅描述，呢條線嘅攀登難度係2級上，大概可以轉換成平時我哋睇開嘅 Alpine Grade D Grade。技術路段足足有440米，預計嘅攀登時間係10個鐘頭。我哋今次嘅計劃會喺寶劍山莊紮營過夜，然後第2朝一早出發，喺寶劍山莊後面沿 A 澤下降到起攀點。今日係2月20號，旅程嘅 Day 1，依家係9點鐘。今日其實天氣唔錯，成個過程好順利。不過依家都真係好凍，食咗幾個飯，就好聽日結啊！準備聽日5點鐘起身。依家5點27分。係，我哋應該天光先出發到，原本諗住天光之前出發嘅。唉，有機會要搞到5點喎，如果遲到。係咯，希望唔好搞得太晏啦。希望翻到嚟係天光咯，仲係。係咯，希望翻到嚟仲係有日照。唔係 skip 咗嗰250米咯？我覺得會 skip 噶啦，我應該。始終咧，我哋3人成隊咧，仲有我哋冇乜點樣夾過喺呢啲線路咧，我唔係好想睇咁大個。支持啊！我都除非啲雪況唔好，行直線好啲，我先會走直線。係啊，因為聽日我都覺得係會仲快，所以就會 skip 頭嗰一段250米。jet 波都唔係好 jet 啊。OK， 係咁先啦。由於朝頭早煲水嘅時間比想像中耐，而且喺下降 A 澤嘅時候出咗少少意外，所以我哋到達起點嘅時間大約係7點50分左右，比我哋預計中遲咗1個半鐘頭。畫面入面紅色嘅線就係我哋下降嘅 A 澤。以呢條線嘅頭3段嚟講，起攀嘅第一個動作最難，之後係一啲冰雪坡再加冰岩混合嘅路段。技術難度雖然唔係好高，但係要落保護點一啲都唔簡單嘅。完成咗頭3段之後就係一個5米嘅垂降，再加50米左右嘅旋嶺。然後我哋就會到達呢條線最精華嘅3個岩壁。3個岩壁高50米，遠望過去壓迫感非常之強。我哋會沿住岩壁左邊嘅凹角爬上3個岩壁嘅頂部。喺嗰日呢條線嘅 condition 係非常之好嘅，但係我哋剩翻嘅日照時間已經唔多啦。原本呢個3個岩壁通常都係要分2段爬嘅，咁 Phil 就會將呢2段合成1段，希望慳翻啲時間，可以喺有日照嘅情況底下完成所有嘅技術路段。
玩。係咪完㗎啦已經？咪好撚長個環嘢。上嚟食嘢飲水，要好 focus 個環嘢，我 feel 到好撚難。呢條啊，你上到嚟先望唔到仔㗎啦，好長㗎喎，起碼要過4個山頭。喺完成咗三角岩壁之後咧，已經開始日落，但係我哋咧仲有100米嘅雪齡未完成。哇！上去食嘢，食嘢飲嘢要最 focus 嘅時候玩。畫面入面紅色線就係最後嘅100米雪齡。我哋排完最後嘅技術路段，就會接駁返一般路線，即係藍色線上寶劍岳頂，然後咧就會再落返營地。當完成晒呢100米嘅雪齡咧，天已經黑晒㗎啦。最後去到夜晚7點半咧，我哋先順利返到營地。最後總共咧用咗12個半鐘頭咧，先完成我哋成條嘅極樂美根。12個鐘啫 ，OK 啦 OK 啦，係 feel carry 㗎啦今次。冇咩事就唔好再落西面啦。屌，西邊都係含撚啊，唔落西邊啊！真係，唉，好啦，我哋而家今日準備落山啦。今日真係搞唔掂啦，我唔會再爬住啦。咁呢個 trip 真係㗎？唔係有 window 喎。